屌你老母！我最撚憎人講粗口㗎。屌你老母啊！你咁老閪啊！吔死啊！你老仔啊！屌你老母我就啊！屌你阿爺，你阿爺戇撚鳩。再屌我屌你哋祖宗18代屎眼屌到起飛。表兄弟喺心中，我哋四兄弟不求同年同月同日同分同秒，只求同年同月同日同分同秒死。要我哋排嘅唔理對家係1個定100個，我哋就只得4個。我老豆因為我做咗古惑仔打狗我哋4兄弟就連我老豆都11鑊。邊個打我哋實打返佢。親生老豆都冇面俾，算係4兄弟嘅人，死係4兄弟嘅鬼。無女屌嗰陣，我哋會為兄弟出賣自己個口同屎忽，我哋都唔介意，為兄弟冚撚無悔，求同年同月同日同分同秒，只求同年同月同日同分同秒死。要我哋排嘅唔理對家係1個定100。而家我哋會不停播哈姆太郎俾騙徒聽，令到佢哋換回嗰個童真返嚟。嗱，機主暫時唔方便聽我哋電話，唔好稍後啦。對嗰樣嘢有熱誠就要繼續打，係咪？快啲聽電話，因為我哋等一陣間，我哋再返嚟再播哈姆太郎。因為我就試過夜晚打過去呢，應該係7點以後呢，佢就可能瞓咗或者唔知去咗咩地方噶啦，就收咗工嘅。咁所以我就應該晏少少，可能3點鐘，有 afternoon tea 之後，我哋就再打過去，睇下班騙徒聽唔聽咯。就咁先。